好，各位大家好啊！又係 Minecraft 1至5人生存嘅第17集啦。好啦，我哋今日續翻上一集，又係落地獄，好爽啦嘛！好，舊木頭，冇煤炭，得啦，攞煤炭嘅時間啦，終於木頭應該夠用。今集我相信唔會咁長噶啦，因為我電話又冇電啦，一粒電嘅話呢，收工。希望冇咁快，呢度出，又係嗰隻嘢喎，上返去先。見到佢我就走啊，即刻。What the？ 凋零啊！你 Are you killing me？ 最少落嚟。想射我？哇！死啦！我唔記得帶嘢食上嚟。聽到把聲又知佢哋喺我身邊嘞。哇！今集乜嘢都帶唔夠，黐線。唔緊要啦，希望咁都捱到啦。有用個鑽石稿嚟頂住檔，我就唔信我都頂到。有一年我都冇信心。又俾佢扣血，悲傷。食咗先，俾你生。好，繼續。走得，唔行得，不宜前往。咁得啦，封得呢度，呢度真係封得啦。
呢度封得冇得行，都冇得走咯，行乜啊？冇晒嗰啲，繼續整。喺度瞓覺即係等於整個炸彈，就係呢個咩原理咧？我哋唔好嚇我喎，大佬！穿份人，明知我份人唔嚇撚得㗎啦！我而家慳翻啊！呢條路又唔使行，我係連掘都唔想掘。放心，唔係掘頭路，我話唔封嘅。我嘅路我一律冇用嘅路，我一律封咗佢。This is my 身家。哇！插火把真係唔講笑。睇嚟好難行啊！基我度唔夠添啊！太黑，果然嚇鳩死我咩？落，係呢條啱啊！完全唔夠，哇！屌你用得〜我又返嚟呢個世界啦，最開心，好開心啊！如果你想知道有冇兼職呢，就睇有冇鐵巨人啦。如果冇嘅話，我要即刻就整一個我話嘅冇鐵巨人我整。嚇！鐵巨人唔喺度，屈哥好彩度嚇死我，9分鐘都得返咁多電，算啦，冇理啦。身上太多嘢唔得，掉雞蛋先，睇唔到。買低啲垃圾先，啲垃圾包括呢樣啦。我哋諗到咁樣啫喎，唔係喎。
骨頭，算啦，唔值得。我而家好留心個電量，極度留心。黐線！你跳落去真係死到一條。快踏落去，當條樓梯咁。不過代價就係你唔知使唔使死，扣血啫，唔使擔心，唔使擔心，扣血扣血。3粒冇錯，預料之中，果然係咁。我睇要行返我插個火把嗰啲地方，唔好咁快上去。呢條走得，呢條同樣唔使行。前面有個箱，即係我行過條路啦，我覺得可能係。哦，鑽石，唉，原來係咁嘅整起點解覺得，哇，爽啊！哇哇哇哇哇！呢個仲未死過。Oh no！呢度水係蒸發喎，唔記得咗。Oh man！我完全唔醒明喺呢度係啲水會蒸發，蝕。最大錯誤，我竟然犯錯呢啲，呢個錯誤真係要好好改善。得，呢度唔使行，行返。咦？掘啲石先。封印，知道係唔使行㗎，個頭路走得，最後兩嚿，封得，通往呢條路嗰啲全部封得，就咁多。至於嗰啲石，求其啦，有石掘就掘乜啦。整欄杆會睇到，所以我唔肯。嗰個真係唔使行。
一入電，哇玩住！唉，睇嚟我真係要掛於這裏，同樣也掛於。如果揾到搭過去嗰啲路呢，我會搭，而家揾唔到。好困難。好啦，今集時間好短啦嚇，好，今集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再續下一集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